好啊，咁咧，我哋今日咧就嚟介紹呢隻嘢啦。呢隻啦，咁咧，我唔知幾時出噶啦。我咧有一日咧，我琴日咧就喺玩具鋪嗰度咧，就行下行下就搵到呢隻嘢。呢隻嘢咧就200幾蚊度啦。我買嘅時候啦，我唔知其他嗰啲地方係咪200幾蚊啦。咁我又買咗呢隻啦。呢隻咧，格鬥王係我攞個盒先，係咯，先，咁啦，呢度咧佢就可以有嗰啲，佢就有啦，嗰啲說明俾你睇啦，咁可以 cast off 同埋佢送埋呢個拉帶 kit 俾你嘅，其實呢個係。呢個可以 cast off 啦，同埋呢個裝甲版即係正常嗰個，同埋咧其實可以佢揀咗俾貼紙係黐嘅，其實唔得，放喺後邊先。哇，係咁震，係咁震。咁咧其實咧今次咁震咧，其實就唔係咁好啦。不過我為咗嗰個。我拍個距離可以遠少少，所以就貪方便。好啦，咁啦，我哋而家睇下呢隻嘢啦。好彩。咁其實佢送埋個架俾你嘅。好啦，咁啦，佢呢度咧就有個窿啦，插住嘅。咁咧，呢度有一隻嘢啦。呢度有把槍啦。咁啦，佢身體就係咁啦。咁咧呢把槍咧，我就先睇咗呢把槍先。咁啦，把槍咧呢度就係咁樣揸下斧頭啦，咁樣掹出嚟劍啦，咁樣係槍嘅。咁咧其實咧係仲有兩樣嘢嘅。咁第一樣嘢啦就係啦呢個嘢，咁佢係變斧頭模式嘅時候咧，就咁樣擺喺度。變咗變斧頭模式嗰陣時咁樣擺喺度啦，咁咧喺度劈啦。咁咧仲有其實仲有另外一個模式嘅，咁先啦，跌咗把刀添。咁啦，第二個介紹咧就係呢把刀。咁啦，你有睇過格鬥王咧，就知道呢把刀係其實係金色嘅，咁所以咧就太大把咧就插唔入啦，所以咧就呢個嘢咧就要另外加上去嘅。把嘢係咁嘅，咁咧其實佢做咗隻少少啦，呢啲色呢啲地方嗰啲色就冇油上去啦。跟住睇下呢隻嘢啦，呢隻嘢咧cast off 咧好簡單嘅啫。首先第一樣嘢呢度拆開咗嗰啲，呢度拆開，然後咧跟住咧拆咗呢啲先，因為呢度比較易拆，呢個嘢好容易甩嘅，我唔知點解啦。呢個係偏容易甩啲嘅，比較特別唔知點解。又震啦！一掂到嗰個嘢就震。咁我拆到呢度先，呢度就咁拆開啦。咁但係咧，其實咧，我就發覺其實呢隻嘢都幾脆嘅。今日本來咧我隻格鬥王啦，我今日唔小心喺張台度跌一跌，跟住佢個角啊，佢有個角嘅。一陣間介紹啦。咁咧就係咧有個位咧俾你 lock 住啲嘢，俾你 lock 住噶嘛，lock 住喺個頭度呢個位。但係咧我就跌咗，咁就有少少冇咁靚啦。咁不過咧都唔係冇咁靚嘅，係 lock 唔住咯，可能鬆鬆地咯。咁不過咧就呢個嘢都幾難拆咯。終於拆到啦！呢度跟住呢度掹開埋，咁咧呢度咧就咁樣打開啦，撐爛咗支旗。咁咧佢隻手係就可以換嘅，有幾個姿勢嘅，一陣間再介紹啦。咁咧然後咧呢度就拆開翻佢啦，呢度都係。